大家好，我係朱迪啊！恭喜發財啊！今日年初三就約咗班女人咧，嚟開年。呢度環境唔錯嘅喎，同埋咧發覺咧，台灣咧年初一二咧係冇店開嘅，咁所以咧年初三開始咧就有店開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新年開店嘅人咧係好勤力嘅，值得一讚啊！終於到齊啦！終於到齊啦！知唔知今日咩日子啊？今日赤口啊！咁我哋見面都唔會鬧交嘅，我哋感情唔錯噶嚇。係啊，係啦，真㗎。真係我真係唔敢鬧㗎，俾佢鬧㗎咋。喂，講起咧派利是咧，今年我收到少爺嘅利是啊！都有嘅。好開心，我未拆啊，唔知裏邊幾錢，不過幾錢都冇所謂，心意係嘛？但係好多人咧，因為呢個利是咧而鬧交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嚇？點解啊？係啊，因為佢哋連結噶嘛，俾阿爸阿媽。兄弟姊妹。係啊，譬如你出嚟做嘢，你就要俾阿爸阿媽噶啦嘛。即使你未結婚，你都要俾阿爸阿媽。佢哋有咁嘅習俗噶嘛。知啊呢個。咁但係咧，原來佢哋會睇嗰個餡有幾多咯。係啊，佢哋分得好大㗎，幾萬咁樣㗎。啲咧話咧要每年都要遞增㗎，係嘛？即係今年要比舊年多，咁即係起點唔會太高。起點唔可以太高。如果你今年比額咧比去年嘅少咧，佢就會覺得你好唔掂啊。係啦，跟住咧佢就會有説話俾啲即係可能仔女聽啊，你係咪好唔掂啊？咁同埋佢哋俾一封嘅，我哋我哋俾廣東人就雙封嘅，但係佢哋就俾一封，一封就要雙數。同埋佢哋咧嗰啲金額好大，普通利是都好大封，係咪6000起跳啊？所以咧出嚟做嘢嗰啲人咧負擔好重啊，每年都6000，即係話香港千幾蚊1500蚊，千五蚊其實係好親嗰啲，我哋先至俾呢個錢嘅啫喎。1500蚊，即係親屬先會俾呢啲。係咯，一等親，係一等親。係啊，即係阿爸阿媽先會俾呢個錢嘅啫喎。係啊，都好貴。係咯，所以唔同咯，我覺得每個地方嘅。同埋咧係咁以咧派俾普通人都600起跳喎。一定有個6字啊！又唔同咯，好似你話齋香港咧，我哋即係見到人太多，但佢話保存啊、同事啊嗰啲都會啲仔女啊，同事啲仔女都派狗啊嘛，係啊，狗貓都要。但係呢度咧就係真係有親戚關係先會派嘅，即係朋友啲仔女都唔派有啲仔女冇，所以我哋約定今日唔派。我哋係台灣啊嘛，我哋台灣人嚟嘅。係啊，我哋全部台灣人嚟㗎啦呢度。我哋3個啦，加埋呢2個啦。成個香港人。係啊。唔同情況，邊個有隻數就做。全部攞晒身份證，我哋台灣人嚟㗎啦。銀紙係唔可以折一半，因為折一半咧就幅就會少。即係你話個 size 個封個利是封啊！我哋香港咪細個嘅，可以折埋，佢哋全部長嘅，因為唔可以折。銀紙得㗎，原來唔好意頭折埋就折咗一半。我就折咗啦。係啦，同埋咧個利是封咧係唔封口㗎，唔封口啊！利是封亦都唔可以重用嘅喎，喺台灣。我用緊牛年嗰啲。同埋咧喺台灣過新年咧，嗰個利是慳翻好多錢。以前樓下開間都要俾噶嘛，即係保存都要俾。好厲害啊！飲凍嘢。係啊。係啊，點解要飲凍嘢嘅？點解唔可以飲凍嘢？我後生以前係熱嘢㗎。係喎，你啲棚牙點啊？好啲，係啊，好啲。同埋咧，阿牙醫話我刷牙有100分。好嘢！掌聲鼓勵，最緊要身體健康啊，各位。要身體健康。頭先有隻狗經過，我見到啊！哇！喺我哋個台底嗰度捐嚟捐去咧，跟住咧佢以為我揾腳撞，係啊！我就咁知啲我冇講錯嘢啊！我講錯嘢啊！點解我講撞我啫？好搞笑！經典奶茶，你自備嘢飲埋呢度。佢話要過期前，平時都唔捨得飲。所以你話要過年嘅時候先有啲。今日喜慶啊！因為大日子啊，年初三啊。佢平時唔捨得飲啊嘛，過年。好，我哋係咪飲杯啊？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喂，有單嘢好好笑，一定要講。嗱，咁話説咧，係啊，
我就幫佢哋兩個咧買年糕啊，買啲糖果嗰啲咧。咁咧佢老公咧就變咗係物流主管，就送貨嚟屋企。跟住咧，阿老闆同佢老公咧喺度互相講國語。最好笑係咧，首先佢應該唔知道你屋企 exactly 個地址。係啊，咁跟住佢之前就有同我講，佢話：哇，最難送嗰個位咧，好似結界咁樣啊！因為一見到嗰座大廈，係啦，但係送唔到佢屋企，送唔到去係啦。跟住就打俾佢老公，咁佢又唔知啦。跟住兩個係咁講國語啦，見到面之後咧，就發現咦，原來係你。老公。仲有完全咧唔會講嗰個社區名嘅，只會講街名嘅，所以咧永遠唔會送到去正門嗰、嗰個保存嗰度咧代收件嗰度嘅。面啦，大家見到面，哦，原來係你。可能大家覺得溝通得好好，哎呀，終於有人聽得明我講國語啦，所以大家互相覺得大家啲國語都好難啊，係啊，好正常。聽得好明白。我哋嚟到台灣咧，簡直變咗人才啊！英文又叻啦，國語又叻啦，係啦。我曾經俾人哋誤會我係台灣人，係因為咧對方係一個越南人。牛軋糖。哇！我哋傾咗好耐啊，仲有禮物收添啊！多謝，多謝，多謝晒。點解我哋嚟到下場咯？係啊，我哋嚟下午茶，貴婦下午茶。貴婦 T 啊，又嚟。我哋咩下場啊？最近點啊？我哋最近我翻工，我做台北嘅 OL。哇，勁喎！唔錯喎。係咯，有工翻真開心。係你咧？我就而家雜配咯，都 OK 嘅。聽講咧，你最近好寂寞喎，一個人過年喎。係啊，應該之後都係咁樣一個人過年。人生嘅新 chapter 啦噃，你係啊，係啊，係咯，聽唔聽得明啊？明啊，係咯，明就明咯，唔明明就黎明啦。嗱，講咗最大嘅秘密俾大家聽啦，要排隊啊，趁早啦，係啊，喺嗰度排隊，係啊，幫你哋登記，好難排係咪？好啦，唔同大家講啦，新年快樂，拜拜。